好加人加拿大佬好就陪你嚟。我想踩咗個窿入。你就慢慢影啦，我就食嘢先啦。佢好在意要影嗰啲咧 mood shot 咯，我係咁話唔好影啦，唔好影啦，快啲食嘢啦，佢死都唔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蛙姐，我而家咧就係中環碼頭，我哋今日就要去呢一個南丫島郊遊，要帶大家同我一齊放假一日。事關咧，我已經好多個月都冇去過啲郊區嘅地方啦，所以就趁喺年中活動之前咧，就上出去玩一日，之後就應該會好忙，同埋12月應該冇之前出咁多片啦，但我會盡力出多啲片，拍多啲片。我對上一次去南丫島好似真係已經係幾年前。有咩做去南丫島？冇咩做。到咧，我頭係咪亂晒啦？本身都係咁亂。我哋到南丫島啦，有冇坐咗半個鐘呢？搭咗大約半個鐘船呢，就可以嚟到呢個榕樹灣碼頭啦。其實呢度一落呢，有啲似長洲咯，全部都係啲度假屋啊、食海鮮啊，同埋有啲沙灘仔咁樣。我哋繼續行下睇下有啲咩。我哋嚟到南丫島第一間鋪頭呢，就係入咗一個黑膠鋪嘅店啦。呢度有呢啲啦，呢啲捲嗰啲 cassette 帶啦。我哋喺呢度逗留咗差唔多已經2個鐘咯。呢度個老闆娘呢，係你中意啲咩黑膠碟呢，佢就會即刻播俾你聽嘅。至於聽到你中意為止呢，你先去買都得嘅。然之後呢啲架呢，全部都係嗰啲係咪叫 cassette 帶啊？我好細個嘅時候有接觸過，即係呢擺喺嗰啲定錄音機度捲住，跟住就可以聽嘅呢。我哋行咗2個鐘頭嘅成果，就係買咗呢4隻。陪咗我2個鐘有咩感受？其實我 OK 喎，雖然等咗2個鐘，但我發覺我喺等呢一方面呢係冇乜問題。9折 discount，不如就咁1得啦，1千蚊4隻。好，多謝兩位。我係慢慢聽，慢慢拍啊！好，拜拜，拜拜。原本2個鐘傾傾下，又變咗2個幾鐘。跟住我哋而家其實係冇行程㗎。頭先老闆娘有介紹少少，話要咩點樣行，佢講咗啲名，但係其實我唔係好知道向左頭行定向右行。所以我哋決定亂行。我哋今日平日嚟呢，應該好多嘢都冇開。因為上次我嚟南丫島呢，係禮拜6日嚟啦，先多啲鋪頭開。佢呢度就係一種車叫做 VV， 佢會成日穿插喺呢啲路中間，已經有啦。係啦，就係呢啲啦。點解叫 VV 啊？因為佢車牌全部都係 VV。南丫島呢度呢，入咗嚟就好似入咗嗰啲鄉下咁樣咯，全部都係花花草草，冇車冇龍燈，就得嗰啲 VV 嗰啲細車啦，跟住踩單車啦。想食豆腐花？呢間好似唔係嗰間嚟嘅喎，佢叫我哋唔好去第一間啊嘛。賣 CD 嗰個老闆娘講話第一間唔係，佢話第2間先係，叫我哋再行入啲。明明本身呢諗住揾嘢食啦，但係我而家去咗一個咁樣嘅地方，全部都係一大片花花草草嘅物體咯，我而家唔知自己喺邊啊，完全好想食嘢啊 Coffee， 啱啱發現咗一隻係哥基撈唐狗嘅品種，好得意啊 ！Hello， Coffee 啊咁啊！佢爸爸係哥基定係媽媽係哥基？因為佢係流浪狗嚟。哦，流浪狗，好搞笑！頭先嗰隻得意，佢係一個哥基嘅 pet， 跟住個頭咧就係唐狗。拜拜，拜拜 Coffee。有啦，我哋行咗勁耐，終於見到豆腐花，但係佢唔係阿婆豆腐花嚟嘅喎，佢係阿媽喎，唔係阿婆嚟喎。好啦，凍定熱？熱豆腐花啦，我要熱。食咗個水餃同食咗碗豆腐花，我哋行前2步就嚟到呢個沙灘。呢個叫咩沙灘啊？哇！入沙同盛沙灘啊！今日嘅天氣非常之好。我本身呢着多咗件衞衣啦，驚南丫島呢度會好凍啊，但其實唔係好凍啦，係好涼爽咯。我見有啲人仲要着短袖。咗個窿入。我哋本身諗住咧去行山食嘢嗰度，話如果我哋行得過去咧，應該嗰度都已經係冇嘢食啦，同埋啲船係個幾鐘頭一班，所以我哋決定折返去翻大街嗰邊睇下有冇咩晚餐食啊，或者再行下咁樣。悶唔悶啊？你南丫島？我啲預想都係咁樣。真嘅咧？我一開頭過嚟，我預想南丫島真係冇嘢，好加人加南丫島好就陪你嚟。嗱，我想講，即係我琴日話嚟南丫島，不如拍 vlog 啦，郊遊下啦，跟住佢已經話
冇嘢玩過，拿得到你拿得到。跟住我咁去長洲啦，跟住佢話死都唔去長洲，因為佢每一次去長洲咧都會揦嘢。佢對上一次去長洲，成班人集體撞鬼。撞鬼，唉，總之就 cam 啦。同埋佢哋咧去咗廢墟，我真係入長洲咁多次 touch wood 咧都冇事嘅，我又唔會亂入廢墟啦，又唔會。係咯，其實唔亂入廢墟就得啦，係嘛？我正正常常食個芒果糯米糍應該都唔會得罪，度度都係情侶，度度都係情侶。你覺唔覺得呢度啲情侶特別煙韌啊？個個一係攬住，一係就要長期啜住。對唔住啊！喂，唔會影緊煩啊！呢個人遲咗俾人打。我哋又出翻嚟大街啦。今日我哋平日嚟啊，好多鋪頭都冇開嘅嚇。不過我又冇乜所謂嘅，因為我唔係志在話要 shopping 啊，買乜買物，我真係純粹想揾個離島嘅地方，即係遠離鬧市嘅地方 hea 一日咯。我上網咧見到有啲人介紹咧話呢間餐廳係可以向海嘅，佢而家呢個時間係冇乜人咯，包咗成個喺海邊嘅呢個 area。你就慢慢影啦，我就食嘢先啦。佢好在意要影嗰啲咧 mood shot 咯，我係咁話唔好影啦，唔好影啦，快啲食嘢啦，佢死都唔肯。唔該，等我哋試下到底呢一間餐廳係食個景啊，定係啲嘢食都好食嘅先。煙三文魚忌廉天使麵，唔錯唔錯。頭先個 waiter 攞咗個燭光嚟嘅，燭光晚茶。到啦呢個，哇！阿師兄，你切到成張台地震咁。呢個就係價值228蚊嘅黑毛豬，有少少韌，可能太熟啊。放咗一日假啦，我哋就今日好似冇咩特別嘢做，就咁一嚟跟住落船，就周圍行逛。但呢樣都會出街，翻咩？但呢樣都會出街，即係話要拍片。可能呢一個武漢肺炎都大家休息緊，或者喺度趴貼緊，或者各自緊，佢好多嘢仍然喺度冇做。但係咧，呢條友係一定冇停到。呢條友我真係見過最過分嘅人，我同你講。你有冇人見過有人去睇 show 啊？會拎埋部 iPad 去畫畫，我同你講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搭翻船翻香港啦，跟住之後就繼續搏殺，搏到去呢個年終活動，再同大家見面啦。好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呢條片啦，我哋下次再玩過啦，拜拜。我哋係去愉景灣定秀羅灣落？榕樹灣。1、2、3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搭船去呢個榕樹灣落啦。